今日佔中三子啱啱喺中環警署自首，係代表咗佔中行動正式投降。而家喺金鐘，而家喺銅鑼灣仲有啲佔領行動，但係我哋相信經過龍和道12月1號1役之後咧，我相信警方係有足夠嘅力量同埋有足夠嘅支持，可以令到啲人咧係早啲返屋企，俾翻條路我哋。喺呢個情形之下，香港人係希望我哋唔會再見到啲流血事件，但係要唔流血咧，首先係要佔領行動嘅人自己退出去，唔係由警方趕佢走。呢個我哋係想俾呢個信息話俾全世界聽，係時候你哋返屋企啦。還路於民，恢復還路於民，恢復秩序，維護法治。嗱，呢個係香港人嘅共同聲音嚟嘅，呢個係共同聲音。警察、警方過去呢2個幾月忍辱負重，做咗好多嘢，受盡不斷嘅責罵、侮辱。其實我哋真係要多謝警方為香港和平，係為我哋唯一一條藍色嘅防線。如果冇咗呢條防線咧，香港其實一定已經衰咗㗎啦。所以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咧，記得一陣間我哋係要俾掌聲去話俾全香港人聽，我哋係多謝警方嘅力量。現在大聯盟向香港特區警隊致送感激。我哋一齊俾個 like 我哋嘅警隊，俾個 like， 我哋 like。各位，我哋喺呢度咧有一樣嘢希望大家做嘅。喺2個幾月嚟，警方忍辱負重，做咗咁多嘢俾人侮辱，不斷侮辱，但係警方流血、流汗，同埋老實講係真係好辛苦。直到今日為止，我哋除咗俾個 like 佢，我諗直到今日啦，佔中三子投降嘅時候，大家係應該俾一啲掌聲，俾啲掌聲香港警察。我哋嘅掌聲有2個幾月，2個